如果同車迷講到咧，世界上邊部越野車最具代表性嘅話咧，Land Rover 嘅 Defender 咧必定係其中之一啦。呢部車咧由80年代誕生以嚟咧，其實咧一路都冇乜點改變過。有見及此咧，廠方發展新一代嘅 Defender 咧，決定以全新嘅姿態亮相。佢今次大膽創新嘅改革咧，其實喺車壇咧都掀起好大嘅話題性，個個都話舊 Defender 經典啲喎。經典係經典，不過舊 Defender 係經典，但係你要擁有佢，即係有啲愛先搞得掂咯。其實咧，一旦被世人標籤佢係經典咧，要變革咧真係好難。好似佢咁出大芒，又俾人哋鬧佢冇腰骨，冇咗個空 button 又話唔好用。革新從來就係要備受非議㗎啦。備受非議還備受非議，呢部電話係我嘅，你唔好飛佢落山。唯一冇變嘅咧就係 Defender 就係代表着 Land Rover 嘅精神啦，所以新車咧亦都保留咗好多舊 Defender 嘅精髓之餘咧，亦都將廠方最勁嘅技術擺落呢部新車上邊啦，從而鞏固佢越野王嘅地位之餘，順手 level up。不如先講講佢嘅外觀咧，自新一代 Defender 面世以嚟咧，最備受非議咧就係佢個樣啦。同你一樣。哦，搞錯啊！個個都話要方要方。但係其實我自己個人，我唔係 hardcore 越野迷啦，我覺得佢啲圓運設計嘅線條啦，配合埋頭燈啦、鬼面罩啦、泵把啦，整合出嚟咧，我覺得個感覺 modern 啦，好現代化啦，好啱我呢啲崇尚現代設計嘅主義者咯。我自己覺得咧，舊 Defender 無疑係經典嘅，但係我又唔算話有好大嘅情意結。咁我第一眼見到真車咧，嗱，坦白話俾你聽，實物真係好睇過相嘅，係有台型嘅。講到個車質設計啦，佢咧就好 box 嘅，好有舊 Defender 四四方方嘅味道嘅。你講到味道咧，其實你再留心好多細節地方咧，真係好有味道。譬如呢個頭冚嘅腳踏板啦，側邊嘅生風進氣口啦 ，Two Tone Color 啦，呢啲嘢咧都係 Defender 嘅經典嚟嘅。講到佢個尺碼啦，十分龐大，車長4.7米，加埋個後備胎超過5米。如果你留意下咧，你會發覺咧呢個車咧佢軸距咧非常之長，係超過3米嘅，而且咧佢有極短嘅前後懸長啦，令到呢架車咧進入角定係離去角咧係非常之大嘅，進入角係38度，離去角係40度，幾陡斜嘅斜坡咧都難唔到嘅新 Defender。值得一提嘅咧就係新 Defender 咧個離地距咧基本咧就係291mm啦，但係成架車咧配咗4支氣壓避震，可以用非常之快嘅時間咧調校呢個車身嘅高低。下降，睇下動作幾快。其次咧，我好中意咧就係呢個絲柱嘅部分啦。咁為咗咧隱藏呢個好粗嘅絲柱咧，廠方就諗到整咗一個4方形嘅色板，令到呢個絲柱咧睇落冇咁粗，襯埋車身色。講到車尾嘅設計啦，我自己個人咧都幾中意嘅，尤其是呢個外掛式嘅後備胎，好有越野 feel 啊！今次咧佢係識貨啦。其實咧你留心發現咧，新 Defender 嘅設計咧融入咗好多舊車嘅元素啦，包括垂直式嘅車尾啦、外掛式嘅輪胎啦、單邊嘅雪櫃門啦，而呢個門咧已經進化到咧有一個電索嘅功能啦。我個人咧最中意咧就係新嘅尾燈設計，四方形之餘咧又有啲 classic 嘅味道。呢個時候咧開埋個尾箱俾大家睇下，因為佢尾箱真係好大，1075 lit，接埋個中排去到2380 lit。阿四，我準備咗2個膠箱，阿四幫我搬上去俾大家睇下，可以量化一下睇下個尾箱確實係有幾大。啱啊，好重同埋好高啊！唔使擔心，呢度有呢個電動降低呢個儲物平台嘅，你睇下幾快降得。好快喎！不過唔知點解咧，佢而家呢度呢位咧鋪晒膠板。哎呀，專業啊嘛！你諗下，呢啲箱埋係好污糟嘅，有地氈咪污糟晒咯。咁佢而家呢啲，你污糟都唔怕，輕輕一抹又搞掂。除此之外咧，佢個功能性都係要講嘅，就係佢個負重能力咧，去到900公斤。哇！即係你可以塞得入一架迷你嘅 K 卡入去，佢仲行得喐嘅喎。Sure， 仲拖得喐3720公斤，一隻非洲大象。嚟香港嘅版本咧就係110嘅長陣版啦，已經原裝配備呢個7座位，唔使加錢嘅，啱晒香港人。例牌試下個第3排俾大家睇下，好冇？喂，但係咧呢部凳咧幾重㗎喎，點解冇電動嘅 Land Rover 其他車系都有喎。哎呀，你又唔明咩叫專業啦？你試幻想下
電動係高貴啊，不過慢啊嘛。點解佢重咧？你睇下佢條軌道都零舍粗過人嘅。咁你用手動嘅話，第一動作快，第二零件可靠啊嘛，專業需要嚟㗎。咦，上落都輕鬆喎，唔難上喎。點啊個空間？頭頂好多，你睇下2個拳頭。咁以我嘅高度腳位啱啱好啦。咁啊，佢成日話佢自己好高嘅。我冇講過，有條罅剩嘅。咁同埋佢唔會話好屈膝嘅。我自己好欣賞呢個窗，好似有名堂。呢個窗咧有個名堂叫 L 牌車窗啦，佢係 Defender 元祖以嚟都有嘅設備啦。佢原意咧就係俾坐喺後排嘅人咧，透過呢個特製嘅角度咧，去觀賞出邊嘅景色，睇下星星咁啦。咁啊，新嘅 Defender 咧都保留呢個經典嘅設計。我作為第3排嘅乘客咧，放心，唔凄涼嘅，好多配備嘅，冷氣風口啦、電掣啦、杯架啦，右手邊仲可以自己調校呢個風速啦，仲有啲儲物格，有啲網位俾你攝下嘢。我自己咧就幾中意個車門設計嘅，好多外露螺絲位啦，好有型啦，嗰啲顏色物料配襯都好靚。咁但係個手把咧，我就覺得點解要墊啲咁嘅黑膠喺個底度咧嚇？好似好絕手咯。佢又唔明咩叫專業需要啦，用呢啲橡膠嘅用意咧，其實咧就係防刮啦、耐久性強啦，同埋唔跣手啦。再者咧，呢架車所用嘅所有物料咧，其實都係諗過度過嘅。門壁嘅物料啦，全部都係好易清潔、好易打理啦。第二樣嘢，你會發現咧，呢架車咧原裝車係冇地台地氈嘅，你會覺得好 cheap 啊？哦，係咯，點解咧？佢又唔明咩叫專業需要啦。你試幻想下，我踩個腳成腳泥嘅話，跳上架車有地氈嘅話，點清潔啊？至於中控台同車廂嘅設計咧，新車咧都係走硬朗同簡潔嘅路線嘅。但係咧，有啲設計上咧，亦都重現翻舊 Defender 嘅神髓啦。譬如呢個外露嘅儲物格咧，你喺舊 Defender 度咧都會發現佢嘅影蹤。係啊，我覺得個設計咧有型之餘咧，個俾人感覺功能性好強。講到功能咧，新車咧個操作系統咧，亦都係品牌首次使用嘅 Preview Pro 系統啦。一個大 mon 下邊一排實體掣。我見 Land Rover 其他車係都會有雙 mon，點解呢個冇咧？專業啊嘛，點解咧？你試幻想下，我揸住車，戴住個手套喺前面鏟完泥，跳翻上車，戴住個手套未必撳到個 mon 噶嘛，所以咧廠方咧就刻意要擺翻啲實體掣，等你跳上車嗰時咧，可以用最快嘅方法操作到車身嘅越野功能。作為女士咧，比較在意係咩？係儲物格。我留意到佢嘅儲物格好多啦，前面嗰度有擺嘢啦，波箱槽呢度有得擺嘢，而佢嘅波箱槽係超闊，擺到好多嘢之餘咧，我又好中意佢嘅設計，佢個木紋好似好靚咁。你又有所不知喎，呢個唔係真嘅木頭嚟嘅喎，假嘅喎，但係咧佢嘅觀感同埋觸感咧，同真嘅木頭係一模一樣。點解唔用真嘅木頭咧？真嘅木頭會發毛，會容易爛，唔啱專業需要啊嘛。呢架車咧仲有一個無線嘅叉電位啦。我最中意嘅咧就係你知唔知呢度係咩？係一個非常之製冷力強嘅雪櫃，可以擺到大概4罐嘅飲品啦，係凍到結冰啊！唉，唔好講咁多，飲翻支冰凍飲品再試車。嚟到荒山野嶺，梗係試下新 Defender 嘅 Off-road 性能先啦。去到荒山野嶺咧，即不時有啲好窄嘅路，而我哋呢段上山嘅路咧都幾窄嘅，只有2米，一啲啲闊。而呢部車係2米嘅，擔唔擔心？咁點解你唔揸要揾我揸咧？因為我擔心，你擔唔擔心？我有啲擔心，不過揸住 Defender 應該唔擔心。同埋呢架車咧有個好勁嘅系統咧，叫做 Clear Sight One View 啦，可以將個車底嘅狀況咧透過個鏡頭咧透視俾個駕駛者睇下，同埋咧左右兩邊嘅狀況咧全部都可以睇晒。我唔會太驚嘅，你放心啦。哦，咁你咁有信心就好啦。咁我不如計一計時，睇下呢段路你需時上山幾耐？咁有信心就揸快啲啦。好，同個讀者玩玩遊戲，幫阿 Lawrence 睇下佢要征服呢段短短地嘅山路需時幾耐啊？喂 ，ready 啦！開始咗㗎啦。好，開始，1、2、3，計緊時㗎啦。哇，都真係好窄下，
不過望住個 mon 咧，個感覺咧係冇咁驚嘅，因為你睇得清楚兩條胎距離兩邊嘅膊咧，仲有幾近嘅。喂，你睇住啊，睇住，玩係遊戲啫，又唔使咁急嘅。冇錯冇錯，你已經用咗1分鐘。你嚟啊！冇。仲要有好多彎啊，同埋呢條路難唔難扭咧？唔難，呢個鏡頭其實冇個鏡頭咪應該速度會慢10倍喎。單腳劍上斜嗰陣時嗰個扭力咧，佢唔係你踩油就飆上去，佢依然都係好線性，佢俾到呢一種好穩陣嘅感覺去擒啲斜坡。就到啦，就揭盅啦，個答案就揭盅啦。嗱，由你停定開始，好，型啲，計啊！勁，哇，搞掂。個答案係 stop 3分48秒嘅。邊個讀者估中呢個時間啊？喺你試緊呢個 off-road 之際咧，咁我就講下呢個新嘅 Terrain Response 越野系統啦。咁啊，呢個系統咧，當然係 Land Rover 引以為傲嘅攀山越野嘅最強武器啦。咁嚟到新 Defender 咧，佢嘅 Terrain Response 系統咧唔同咗喎 ，upgrade 咗。咁啊，多咗一個新嘅涉水模式，咁啊，涉水深度可以去到900毫米啦。咁其次，仲有一個叫 Configurable Terrain Response 嘅模式。咁呢個模式係咩嚟嘅咧？可以自己自行調校循跡啦、轉向啦，同埋差速嘅。咁呢啲咧就當然係俾越野高手用啦。即係我係咪你講緊？你慳啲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唔識嘅話咧，麻煩你用翻 Auto 啊咁。咁其實 Auto 咧，佢都會自然行。哇！你去邊啊？啊，我行錯路啊！你要掉頭噶啦，太窄噶啦呢度。咁點算啊？其實佢真係令到一架大牛龜褪後嘅時咧，你會覺得好輕鬆，因為嗰支鏡頭真係好清楚，好反映到實況。嗰兩條黃線真係令到你好窩心，好放心，真係。即係如果冇咗呢支 cam 咧，其實某程度上我哋都係山腳見碌落去就唔使計時㗎啦，亦都同唔到大家玩。唔係同到大家玩遊戲，送唔到禮物㗎啦，送唔到禮物㗎。搞完一大輪褪後啦，廖生，你覺得佢嘅 off-road 嗰個性能表現又如何咧？佢真係依方面嘅專家咯，坦白講，我唔係高手，但係我坐落去呢架車之後，我真係變成咗個高手，因為佢俾到你嗰種信心咧，係其他車冇嘅。呢個車嘅扭力固然誇張啦，但係你而家我哋去到呢啲斜坡啦，咁我個轉速咧係1300零轉，呢架車咧個扭力咧好夠之餘咧，你個油門咧係好容易控制，架車慢慢咁上嘅斜路，鬆容不迫嘅，唔係部部車有咯，呢啲都係專業咯，真係。你睇下1300轉咋，但係你覺得佢慢，但係你覺得好有力咯，好穩定，真係。真係犀利！你再留意下呢個車，去到呢啲唔係話算好誇張嘅斜度，但係你感覺到咧，呢個車架嘅硬度咧係真係好堅，尤其是你再探下車底，你睇下佢前後嘅懸掛嘅臂係粗得好緊要。咁你知呢啲咧就係重料嘅製作啦，為咩？為專業咯。哇！其實如果比着其他車，你停喺一個咁斜嘅位咧，我已經淆底。其實我而家都淆底嘅。即係你唔小心嘅啫，頭先嗰下車。唔係，只不過真係坐喺呢架車入邊，即係坦白講，係點咧？又好坦白講，即係當然佢俾到你嘅信心啦。就算我有咩差池，真係唔好意思碌咗佢落去，我都覺得仲唔會有啲咩事，因為佢真係俾到你好安全嘅感覺。
off road 啊，梗係試 on road 啦，on road 嘅等我嚟啦。好，開車。喂，我見上網好多人都會話，即係新 Defender 冇咗陣式車架唔好喎，你點睇咧？嗱，呢個的而且確咧係喺網絡上邊好瘋傳嘅一個話題啦。冇錯，新一代嘅 Defender 咧的而且確取消咗原用嘅陣式車架啦，變成一個單體式嘅全鋁合金車架啦。但係咧，你要留意到呢個新嘅車架咧嘅剛性咧，其實咧係比上代咧強3倍嘅。佢個抗扭力咧去到29,000牛頓米啦。咁俾多少少數字大家啦，佢嘅最直接嘅對手咧，其實咧依然係用陣式嘅車架嘅，但係咧佢嘅抗扭力咧其實都係10000零左右嘅啫。咁即係換言之咧，新嘅單體式鋁合金車架咧，其實已經個性能咧遠比起陣式車架好噶啦。咁試問，既然新嘅好過舊嘅，點解仲要堅持舊咧？呢個問題咧，大家要諗真啲。我唔係嗰啲好 hardcore 越野迷啦，其實我唔理解即係陣式車架有幾好啊，但係我淨係知道覺得而家呢個車架好好，因為咧好靜好穩，即係你會 feel 到呢架車嘅車身龐大嘅，你感覺到揸緊一架大車嘅。咁但係咧，佢比我想象中唔論盡嘅，靈活嘅。咁但係而佢嗰個尤其是嗰個吸震能力，嗰個濾震能力好強啦。好舒服啦，而嗰個穩定性咧係好高嘅，又唔會話好朗嗰啲感覺。我作為乘客咧，我第一個感覺坐落去咧就係呢個車咧就唔係舊 Defender 嗰種有 off road 就冇 on road 嘅感覺嚟嘅。佢喺 on road 嘅表現咧的而且確咧係令我大開眼界。首先咧佢個車廂咧出奇嘅寧靜啦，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啲路噪啦、胎噪啦。都係壓積得好好啦。咁嚟香港呢個版本咧就係 P48啦。咁 P48其實喺電油版本嚟講咧已經係暫時叫做最高性能嗰個版本嚟㗎啦。咁啊採用3公升直6 turbo 引擎啦。咁呢副引擎咧喺第一次採用咧就喺 Range Rover Sport 身上嘅。咁啊同樣呢個8速波箱啦，當然亦都有48伏嘅微混能系統啦。咁幾多匹嚟嘅？馬力輸出400匹，扭力550 Nm。試下啲加速力先。我覺得呢架車咧嗰個加速力咧其實係相當唔錯。廠方講咧就係0至100 6.1秒啦。當然啦，唔係一個好快嘅數字，但係你唔好忘記呢架車咧差唔多2.5噸，馬力重量比咧其實係高嘅。同埋日常我剛才揸過啦，佢嗰個起圍咧其實係好醒神。我覺得日用性咧係好強，唔會輸俾啲所謂有性能嘅房車啦。你唔好蝦佢大部，但係佢好快嘅都。但係當嗰個轉數表去到3000轉之後咧，哇！啲力繼續起冚冚咁飆住嚟喎。喺行車感上邊咧，我好欣賞佢依架車咧嗰個噸位重，有一種咧成架車壓住喺路面嗰種穩定嘅感覺。咁呢種感覺咧一般嘅 SUV 咧甚少會出現嘅。喺 Defender 上邊咧，我都係首次遇見係高質嘅。我自己揸完一輪嘅感覺之後，即係以往揸舊車你嘅大車，你會覺得好似揸龍船嘅感覺嘅，好論盡。係啦，好似揸住架快艇冇船咁嘅。但係而家新現代嘅大車咧，係已經其實輕鬆咗、靈活咗好多啦。咁呢部新 Defender 同樣有呢個感覺嘅。咁亦都會令你揸得好安心嘅，因為佢有好多安全系統啦，亦都好多鏡頭啦，即係有盲點提示啊。你唔怕揸大車睇唔到啲盲點位，佢完全可以提晒你啦。視野咧？視野咧係十分清晰嘅。而家因為佢坐得好高啦，亦都睇到車頭啦。一啲都唔難話控制睇位啊成啊。咁當然泊車有埋鏡頭幫啊，梗係仲更加好啦。哇！呢架車成車都係鏡頭，冇死位啊！有一樣嘢咧，你更加要留意啦。舊 Defender 咧出名唔夠大嘅，依架車咧個迴旋半徑咧非常之細，掉頭啊、泊位啊係你想象唔到咁輕鬆。最後當然要講講佢嘅車價啦，120萬有找啊，都係另一個備受爭議嘅話題啊，個個都話佢貴啊，你點睇？嗱，我覺得你同上代比梗係貴啦，但係你睇翻佢同級嘅對手，其實部部都差唔多嘅喎。咁我今日都揸咗成日啦 ，off road 佢唔使講咁多噶啦 ，on road 我覺得拍岸叫絕。我俾佢簡單嘅評論就係一個服字。
揸落去俾到你嘅感覺就係非常嘅專業。縱使你未必用得晒佢所有嘅功能，但係佢俾到你就係一種好安穩嘅感覺咯。呢啲唔係普通車友咯。咁你又點睇呢？我都話我係享樂嘆世界型，舊 Defender 絕對唔係我杯茶，新 Defender 今日對足佢一日，我係真心幾中意佢嘅。咁以佢嘅品牌，以佢嘅配備，以佢嘅科技，以佢嘅做工，我覺得呢口價合理啦。再加上我覺得其實大家都唔應該再拘泥喺咩新不如舊啊，舊款好過新啊，舊嘅已經成咗過去啦，我嚟珍藏啦。依家新車呢，就係一個新紀元嘅 Defender 咯，佢完全冇違背咗 Defender 原有嘅宗旨，佢依然係品牌最強嘅越野嘅核心型號。係冇講咁多啦，試多幾轉啦，不如。喂，又係你揸，我揸啦係嘛？